留意下呢個位凹咗啦，呢邊脹咗啦，好似個包咁脹咗出嚟，呢邊就好似凹咗落去咁樣嘅。同埋隻眼啦，呢個位嗰個顴骨呢度凹咗，呢度高咗，有冇留意得到？咁呢啲咧，我哋就可以做咯。咁而家可以開始，係啦，放鬆。嗱，同埋咧留意埋佢條頸咯。咁我哋通常整面骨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放鬆條頸嘅。你睇到佢條頸脹嘛？好脹係咪？你影低佢咯。嗱，呢啲位都好脹。嗱，呢邊冇咁脹喎，冇留意啊？呢邊就會脹啲喎。嗱，如果撳落呢個位會痛啲喎。有冇少少痛啊？嗱，呢啲位會痛啲喎。嗱，呢啲位就冇咁痛喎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啲咁樣嘅情況咧，我哋就會放鬆條頸先啦。邊啊要放鬆啦，我哋褪翻入嚟啊，褪翻呢度。放鬆。再放鬆，向呢邊放鬆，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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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放鬆，咁我哋做頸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唔會好似出邊咁樣啪啪啪咁樣啦，係咪？我哋就冇做嗰個啪啪頸嘅，我哋只係咧去頸椎7節。7節。嗱，好似咁樣7節咁樣，逐節同佢褪。咁佢就話咧佢話放鬆，放鬆，放鬆。嗱，呢度好多粒嘢，啱唔啱嗰度啊？放鬆。呢度咧裏邊咧有啲叫淋巴結啦，淋巴結咧好多時我哋做完嗰個結液嗰啲咧冇晒㗎啦。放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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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放鬆。拎過嚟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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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其實呢位朋友會唔會好痛呢？乜嘢啊？會唔會好痛呢？唔會好痛㗎。嗯。如果好痛就會嗌㗎啦。試下拎過嚟呢邊，係啦，鬆好多啦。嗱，你有冇感覺？如果你有影嘅話，你留意呢個位冇咁重咯。嗯。係啦。試下擘大個口喎嚇，擘大個口，擘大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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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合翻埋啊！再擘啊！大啲，大啲，好，合翻埋啊！係咪處理埋頭先佢所講嘅講嘢唔清晰，所謂嘅黐脷根嘅問題啊？係啊，擘大啲，擘大少少，好，合翻埋啊！好嘅，再擘啊！好，合翻埋啊！好嘅，再擘啊！好，合翻埋啊！再擘，大少少，個嘴唔夠大，大啲，大啲，好，合翻埋啊！同埋如果你留意到咧，我雖然整呢邊啫喎，呢邊都瘦咗嘅。如果你留意到嘅話，擘大個口，完時裝係咪兩面都係 balance 咧？係啊，合翻埋啊！好嘅，佢呢個位褪咗出嚟。頭先你聽唔聽到嗰一聲？嗯。你有冇感覺？擘大個口，好，擘大啲，好，合翻埋啊！好嘅。嗱，你有冇睇到呢個尖花啊？嗯。係嘛？嗱，呢個徒手咧咪好快，個效果咪非常之快。睇唔睇到？嗱，呢邊咧做完咧，佢頭先見到個效果。係啦，你頭先見到呢度好重噶嘛？你而家其實你咁下翻呢度已經冇咁重啦，係嘛？係喎。咁呢邊咧都重噶嘛？係咪？初次見效喎。係咪？係啦，放鬆。嗱，佢好多淋巴結啊。好，擘大個口。好，合翻埋啊！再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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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OK，合翻埋。再擘啊！大啲。好，合翻埋啊！ OK， 再擘啊！大啲。好，合翻埋。你叫咩名啊？有冇覺得清啲啊？嗯。好。有冇覺得個把聲清好多啊？好，非常好。係啦。放鬆。呢啲位你係感覺到係咪尖咗好多？冇錯。自己摸下都得㗎。啱唔啱我講？冇咁脹咯。
你留意下自己嘅腸胃啦，比較腸胃比較差啲。放鬆下，放鬆，擘大個口，大啲，合翻埋，好，再大啲，好，合翻埋，再大啲，好，合翻埋，再大，好，合翻埋，再大啲，好，合翻埋。嗱，你好明顯咧，呢啲位咧就收收翻，係嘛？睇到嘛？好啦，嗱呢度有條筋會痛㗎嚇，擘大啲，好，合翻埋，擘大啲，擘大啲口，好，合翻埋，好，再擘，好，合翻埋，再擘，好，合翻埋，再擘，好，合翻埋，再擘，好嘅，再擘，好嘅。嗱，你睇唔睇到呢個位凹咗啊？係。睇到啊，嗬。好嘅。好啦，擘大個口，好，合翻埋，再擘，好，合翻埋，再擘，好嘅，再擘。嗱，好多時黐脷筋咧，就係呢度裏邊條筋咧搭住咗嘅啫。再擘。咁依刻咧？再擘，好嘅，再擘。呢個咧咪幫佢移翻佢咯。係。其實黐脷筋我哋唔使掂條脷筋嘅。哦。係因為有個位咁呢個上下顎骨褪咗位啊嘛，佢搭住咗，令到條脷筋搭住咗嘅啫。咁我將顎骨褪咗咧，佢呢個位咧就會清好多噶啦。Good。係啊，你睇唔睇到佢而家面色係咪唔同咗？嗯哼。同埋白咗好多咯。嗯。咁我哋咧嗱，你睇唔睇到佢輪廓？嗯。係咪啊？係。睇到啊嗬！嗱，你睇到呢個面骨同埋呢個骨高低嘅，如果你喺度影，有冇影唔影到出嚟？影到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就要將佢褪翻正佢啦。擘大個口啊！擘大啲，好，合翻埋啊！再擘啊！好，合翻埋啊！再擘啊！好，合翻埋啊！嗱，你睇唔睇到個面骨冇咁凹啊？呢個。每次我見你擘大口個原因係擘大個口啲骨咧先可以移到嘅。咁啊令到佢冇痛啊嘛。哦。如果佢合住個口整佢啲骨，係咪會痛咯？明白。係咪？嗱，呢個位係咪冇咁耷啊？係啊係啊係啊。係咪好神奇啊？太好啦太好啦。成個過程都唔係嗱，你成個樣係咪已經收咗好多？咁啊，通常呢啲咧，我哋一次已經見到效果。咁我哋一般咧，呢啲療程就個10次到咯，佢就慢慢麻煩。一次過咧太多移個骨位太多，亦都唔係咁好。咁而家叫做第一次嘅療程已經完成咗啦。係啦，第一次嘅療程。嗱，呢個位呢個顴骨太高咯，你可以過嚟摸下。嗱，呢個骨高嘅，呢個骨低嘅，你自己攞隻手摸下。嗱，自己摸下。嗱，呢個骨短啲嘅，攞隻手，呢個骨高咗啲嘅，係咪？咁你擘大個口咯，我幫佢褪翻落去。好，擘大啲。哦，合翻埋，再擘。哦，合翻埋，再擘。哦，合翻埋，再擘。好，合翻埋，再擘。好嘅。嗱，睇唔睇到啊？哦，係啊係啊。睇唔睇到？其實每一塊骨都可以砌嘅，但係點解我哋咧就最緊要你用佢個口腔開合個罅隙裏邊就易㗎啦。咁佢眼睛咧，如果佢假設間嗱，佢眼睛咧都比較攰啲，睇唔睇到？嗱，咁眼睛嗰啲咧，譬如好似我哋，咁我哋呢度咧成嚿骨都可以拆開。咁嚟將呢個位一拆翻咧，佢嘅眼睛咧就會靚好多。咦，仲好過韓國做整容啊！咁啊，呢個冇 side effect 㗎嘛，亦都唔需要針刀，亦都唔需要手術。咁啊，你講下呢個嗱，呢個鼻少少歪嘅，聽唔聽到？鼻骨。咁我而家幫佢擺翻去咯。哇！當場靚仔晒。擘大少少，擘大個嘴少少。好，合翻埋。譬如升高個鼻咯，我就可以升高個鼻嘅。嗱，你睇唔睇到個鼻呢個位置翻？係。睇到嘛？呢啲係咯，呢啲嘅效果做出嚟嘅效果非常之好。你可以叫佢坐低啦。好，多謝你。嚟起身坐。